今日嘅節目就係喺長江嘅江邊漫遊，欣賞一條長江。依家喺南濱路鐘樓對面河邊，咁喺對面望呢個朝天門廣場呢，正面呢個睇夜景最靚嘅角度。左邊見到係長江，而長江依家過嚟右邊呢，係嘉陵江，紅色係千絲門大橋。咁見到兩江交匯嘅河水呢，係十分之急嘅。呢一個位置，因為河道突然間收窄咗，所以呢啲水突然間呢，好急好急，聽啲聲都聽得到啊！有4個人啊，孭住嗰啲游水嗰啲泡呢，由上流啊衝落下流啊，連立蛙板都唔使買啊，就咁衝落就得啦。好好玩啊，好快衝得，免費激流啊，完全唔使俾錢啊，好好玩啊！依家落咗嚟下邊長江嘅兩側。呢啲石呢，如果喺雨季水漲嘅時間呢，應該係浸過。啲石好明顯係俾水沖刷過嘅。呢啲石睇落都係似被水浸過、沖刷過嘅。啲石有窿過。呢啲石呢，同東平洲有啲相似嘅，一層層嘅。你見到呢啲碎開呢，層層嘅，一塊塊好似啲威化餅咁嘅。深度遊，深入長江河床，龍門皓月。依家喺東水門大橋下邊，長江嘅水流真係好急，落到嚟睇更加急。喺呢個角度睇長江嘅河水嘅流水，真係好急。頭先見到呢，好多人呢攬住嗰啲游水嗰啲泡啊，由上流沿水流衝落下游，都衝得好快㗎。前面嚿石寫住龍門皓月，呢個位好靚，見到條東水門大橋同埋個倒影。依家睇下長江嘅河床先，龍門皓月嗰個石。今日嘅節目呢，就係沿住南濱路長江河邊向前行，欣賞下長江嘅美景，幾靚呢條橋，幾靚！